Go! Go! Thật mấy? Ok, go.喂，你行咁快做乜嘢啊？保留體力啊嘛，大佬。行個鐘我要。係啊。我都用下呢招，跟住我。哇！俾你啊！禮物，真定假？哎！冇回音嘅。你要有回音先得㗎嘛？有冇回音嘅？嗰個回音個勁係。你整咗過嚟睇下。啊！睇下。喂！冇啊，冇回音，唔夠空曠啊！佢冇嗰啲牆咧，唔夠隧道啊！唔夠嗰個咩啊？叫點講啊？咩啊？唔夠嗰個唔夠空間啊！我都唔知走乜嘢睇，但係咁。喂！有冇野人啊嗱？有冇野人啊？都係馬騮。哦。咁野人點講嘢㗎？我唔知喎，我都冇。哇！呢度都有得坐啊！呢度。啊。冇啊，冇人應我。可能冇呢度呢邊，或者食緊午餐嘅呢個鐘數。你唔知啲纜車其實係野人幫手起㗎？哦。佢上面本身就有人，佢哋透過呢個無線電波聯絡啲野人，佢哋話要幫手起呢個電車，跟住呢個報酬就係會供應佢哋無限嘅食物啊！知道冇有？知道冇有？跟住佢哋就會喺上面配合嗰啲樓下嗰啲工程隊喺度幫手起呢個纜車。你嗰張拍立得咧？嚇？你頭先嗰張拍立得咧？嗰張。啊！你放喺邊啊？哦，係咯，我等陣睇下先。Go。屌你個人咧！呢個我嚟嘅。咦咁我？好似人都影唔見咗啫。Perfect。都好光喎都，我嗰張都好光，控制唔到啊嘛嗰啲應該都。天生㗎嘛應該。可以咩？避開啲嗰個。咦，放個超喺度得唔得咧？
可唔可以依家喺鏡頭前面？應該 OK 喎。係咪啊？陣間睇下個成隻咩料先。我叫你買隻手遮住佢都冇你隻手，我都唔知係啊喺邊度食。哦，唔係，佢個鏡頭係乜大嘅咯。我唔知啊。影出嚟嘅佢專門出嚟嗰粒石嘅。我望嗰度，我遮咗少少邊位啦隻手，但係影出嚟唔怕喎，好神奇喎。咩啊？睇魚啊？洗手。洗啊！唔使啊？隻搞就。洗啊咁，係跌落去啊！然後這個是。走啊！不行。我的水是防水的，我的鞋。你的水是防水的。我的水是防鞋的。OK，你的水是防鞋的。啊好。你係防鞋。喂，魚啊，屠夫！哇，你陣間反轉。3、2、1。